大家好，我同思曼一齊我哋齊杯，係要砌好一棟嘢，然後再變翻咁樣嘅。同埋我哋都會計時。思曼先啦。我係佢而家會先嘅，3、2、1，好快喎佢。啱啱好啊！你有11.655。11.65。OK，到而家到生期3、2、1開始。佢都好快喎。佢係15.75就完成㗎啦。今日係我贏，佢輸，但係都唔緊要啦，因為贏到輸都好啦，因為都會學識啲嘢㗎嘛，係咯，所以你就要好快咁樣再砌咯。拜拜。